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的士佬日常啊！而家時間6點半，今日4月10號星期四。咁啊，今日嚟講 Uber 未響機，就睇下街上面有冇人截車啦。呢排啊，都成日都太晏出門口，太多嘢搞。咁啊，聽日開始要早返啲出門口啦。如果唔係啊，真係做少好多生意啊！咁啊，依家即管觀望下，睇下一陣咩環境啦。轉頭再講。終於啊，有響機啦 ！Uber 就整咗支按錶收費，豐盛街去窩打老道，如無意外都係去廣華醫院對面馬路落車嗰啲嚟㗎啦。咁啊，睇下一陣係咪真係去嗰頭啦？咁啊，真係嚟咗廣華醫院啦！咁啊，依家又要等下 order 或者遞手啦。咁啊，轉頭再講啦。啱啱又接到支按錶收費，喺旺角道去馬鞍山，又即管睇下去馬鞍山邊度啦。而家嚟到早上7:09，咁啊〜啱先啊，接連做咗3單都係 Uber 嘅按錶收費，咁啊點解都係按錶收費一陣講啦。咁啊去完廣華醫院之後，咁啊去咗好景度上個客，就去大角咀利德街。咁啊諗住幾細 A 都做啊，乜都做啊今日。咁啊跟住再嚟就係整咗單旺角道上車，就去馬鞍山循道衛理小學，再跟手去埋恆安邨，就過咗嚟愉翠苑嗰邊嗰間聖羅撒書院。咁啊，今日啊自己戇鳩咗啦，原來尋日自己刪咗個普通 Uber 預定價錢啦，得返個按錶收費。咁啊，變相成朝都淨係做按錶收費。咁係咪戇鳩咗啊？唔知啦，因為啲單全部都係接住嚟嘅。咁啊，依家去個廁所之後就接咗支盲盒㗎啦。其實去完廁所就再去接佢啦，睇下佢肯唔肯等我啦。轉頭再講。時間啊嚟到8:24啊，而家過咗海。咁啊，頭先嗰單盲盒啊，去 Con U 嘅，咁啊，依家又接多單，有加成10幾蚊嘅，就喺龍華街上客。佢個位置個款咧似喺觀龍樓嘅，咁啊，一陣又睇下係咪真係喺觀龍樓啦，定係喺港大宿舍啦。咁啊，轉頭再講啦。咁啊，時間又再一次推進咗啦。咁啊，嚟到9點就嚟搭10啦。咁啊，頭先咧就去咗觀龍樓嗰單咧，就去咗成業街。跟手咧，我話去咗海匯，再上個客去寶其利街仁孚嗰度，跟住啱啱就海逸豪園，再過咗嚟對面海啦。頭先就喺渣華道落咗客，咁啊依家上寶馬山又有加成啊，好似加成20幾蚊啊。咁啊上到去睇下去邊啦，又係盲盒，同埋都有少少急尿啊，去埋個廁所先啦。好，轉頭再講。時間嚟到10:13，啱啱就落低咗個客啦，就係頭先嗰個 Uber 盲盒啦。佢啊喺寶馬山嗰個賽西湖花園嗰度上車，咁啊過咗嚟廣威大廈，咁啊小弟有少少嘢做，咁啊應該就暫停接客㗎啦。咁啊，但係 Uber 會繼續 online，咁啊睇一睇有冇啲啱方向嘅就繼續做埋過去咯。冇啊，都唔緊要啦，盲盒啊一定唔接住㗎啦。咁啊，而家情況就係咁上下啦。咁啊，一陣間啊先再講啦，唔緊要嘅。時間嚟到12:03啦，頭先話停一停之後啊，順便食埋個飯，跟住啊上返車家繼續努力，睇下一
一陣有冇啲咩嘢做啦？頭先響咗支盲盒，但係一應機就即刻取消咗啦，所以又要繼續觀望啦。一陣再講。而家時間13:20，咁頭先食完飯之後都要碌到落去土瓜灣北帝街嗰邊先至向支盲盒喺長龍灣上客，過咗去兆輝台，跟手都喺兆輝台入面再上多個客落返嚟金鐘站，咁都好啊，唔使吉車。依家就要又四圍碌下啦，咁睇下好唔好彩啦。轉頭再講。依家又見出面靜靜地，又入一入機場啦。依家3點零鐘，睇下搏唔搏到出返嚟啦。希望搏到嘅咋，都係搏唔到嘅話就大領落嚟啊。最後喺機場去咗邊咧？最後竟然係過咗海喎！喺機場排咗個零鐘，過咗海，跟住過海去咗大坑徑嘅明門，咁連埋行李同埋隧道錢，400零蚊啦。因為最後我都係要吉車返嚟啦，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即係隧道錢嗰度我冇得食埋，咁變相你減返50蚊落去隧道錢的話，咁其實就只係得360蚊。不過都係嗰句，好過冇啦。同埋呢啲期大期嚟㗎啦，你去尖沙咀可能280、300蚊咗緊嘅咋，咁依家多咗成綠草嘢，都真係算係咁啦。咪當自己走咗去將軍澳都 OK 嘅。咁喺大坑嗰邊落返嚟，可以去灣仔個氣站入氣，轉個頭一扭出去，基本上你掟多2-3個彎，咁就已經係紅隧口啦，所以都 OK 嘅。咁今日就係咁多啦。鍾意呢類型嘅日常片嘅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 撳埋個鈴，咁最好啦。我每一日發布任何一條新片都好，你都一定會收到。好，聽日再講，拜拜。